香港地世界難撈，瞌眼瞓就掉沙布。計我話最慘情仲係巴士路，巴士路，我係巴士路，捱更抵夜唔易做。呢一行有3樣法寶，鐵腳馬眼神仙徒。巴士路，我係巴士路，企響個焗爐搵米路，加咗價話改善服務，微笑見禮講耶穌。喂，大佬啊，出檔先啊！唔該，姐姐啊！哎呀，飛嚟啊！飛嚟啊！對唔住啊！飛嚟呢度㗎！對唔住啊，先生，對唔住啊，你打爛咗我眼鏡喎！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搖人不是痴漢，痴漢不會搖人，係咯？唔通打爛就算啊？我賠啊！嗱，我賠翻俾你啊！買飛買飛！賣飛佬啊！到北角叫我落車。老友，呢架車去荔枝角，唔係去北角啊！咩話？咁仲唔快啲俾我落車？退飛退飛！退飛？有冇搞錯啊？得咩？最弊仲啱個站崩到，鬧我係人頭豬腦，鬼殺咁嘈啊！猛茶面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大佬啊！哦，我落車啦，大鐘。快啲嚟啦！快啲嚟啦！哇！又喂，幾大個上嚟？喂，埋丁咧！誒，師奶啊，唔該第二架啦。開過你啊，衰佬！你老婆先係第二架。喂，唔好逼啊，唔好逼啊！上埋啦！哎呀！喂，叫親人啦喂！哎呀，仲開門！你哎呀！點啊，師奶？搞啊你！加咗價又話改善服務，仲衰我做女一陣。對唔住啊！裝咗度電閘，賣飛手閘一腳踢，呢碗飯唔易食㗎。係咯。邊個衰佬嚟嘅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啊！買飛，唔該買飛啦！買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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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，買飛買。喂，大佬啊，買飛啊！你盲㗎，咪亂搭波頭啊！對唔住啊，大佬，對唔住。哦，水哥啊，今日兩頭搭水喎，醒目啲啊！唔見咗咧，老婆仔女讚怕冇人可憐㗎。你同我頂啊！誒，等住。隻怪。喂，你做咩啊？當我死㗎？乜嘢事啫？我攞錢買飛啫嘛。買飛？成沓紅底買飛機票啊？算啦算啦，咁多人逼埋一齊，拗痕都會拗錯隔離啦，揞錯袋啫，有乜咁出奇啫？係啊，揞錯袋啫嘛，使乜大驚小怪啊？咪住，老友，你又放錯袋啦，隔離嗰個字啱。靚仔，唔使咁招積，山水有相逢。你做咩啊？哦，冇事啦，小姐。呢位先生話拗痕拗錯隔離喎。拗痕？拗痕，對唔住啊，小姐。喂，死㗎，踩到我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小姐啊，第時搭車要留意嗰啲中意拗痕嘅人。靚仔咁招積係嘛？落車！喂！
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撈我哋呢行做啲好事係要諗過度過先至好制㗎。喂，上車啦，唔好累得叔過鐘又俾人開㗎啦！啊，上車，上車，上車。好啦，大家得㗎，你好危險㗎，叔叔你唔好算啦，快啲上車啦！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啊，冇事啊，冇事啊！唔該晒，小姐。我要多謝你就真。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啊，冇事冇事。第時你要小心啲至好啊！冇有怕，我有呢個。二哥上車啦！嚟啦！小姐，你都放錯袋啦。我好啦，第日我請你飲茶。多謝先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先生啊，你電話係幾多號啊300848啊。喂，先生啊，我叫阿珍啊，珍珠港阿珍啊，你呢？我叫阿二啊，二係個二啊。買飛，嚟。撈我哋呢行啊，做啲好事都要諗過度過至好制啊！大嬸買飛啊！冇事，靚仔，有心話人命咩？哎呀，點啊，先生，使唔使打999叫十字車啊？點啊，二哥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咪講住咁聲，翻衙門同差佬講耶穌咧。唔好啦，先生，提到去衙門我就怕啊。點解啊，大嬸？佢打你荷包喎。我係做小販㗎。大佬啊，我下次唔敢啦，第二次機會我啦，我下次唔敢啦，對唔住啦。開門啦！喂，大佬，下次揾剩咧，唔該你行遠啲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喂，又嚟得叔俾人拖啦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今朝塞到而家，打群龍交通實在差，通街車輛搶地打。
冇你抄咗先啦。唉，真該煨，真該煨，牛肉乾食到我怕。對唔住阿嫂，哎呀，喂，顧住兩條人命啊！對唔住啊，芬仔啊，我飯加底加色快馬，我飯加底加色快馬，加底加色快馬，我飯快馬。啊，二哥啊，揾個位坐下先啦，輪住嚟㗎嚇。德叔，仲唔落嚟食飯？升仙唔食人間煙火。德叔啊，飲啖湯先啦。點係啊？頭先搏晒老命，個胃又唔妥啊？少少啦。二哥，我飯快馬，我尾餸嘅。哦，你啊，2蚊又係啦。好嘅，好嘅。好味啊！有老婆煲湯送飯，零舍疏乎，好過我餐餐例牌啊！係咪想啊？想啊拉埋個天窗啊！希望啊！邊個啫？趁人少少地，唔怕話俾阿嫂聽啊！仲有邊個啊？哦，我知道啦，梗係珍珠都冇咁真，嗰個真定係咪咧？知唔係？我阿姨啊，好專一㗎。喂，阿二哥，我話你都幾忘恩負義啊！喂，盲炳，老友兼死黨，唔使咁潤我啱仲唔嘅。認？你老兄啊，連無人工都打親死㗎。哦，你話嗰兩個衰神啊？如果唔係我打到佢哋攤攤腰啊，真係點會中意我啊？好啦好啦，唔好喺度牙擦擦啦，老細啊，就嚟唔中意你啦。哇，開車啦！今晚仲有冇炒更啊？分嘴！買杯啊！喂，捱咗成日，骨都散晒啦，坐低唞下先啦，仲兩頭騰做咩喎？喂，老周啊，知唔知邊個想炒更啊？炒更啊？我制啊！你啊，你咪炒咗半更嘅咯。唉，唔出奇啊！我老婆都就嚟騷啦，唔搏命啊點得呢？咁啱啦。老周啊，今晚我有事。哦，拍硬檔同我頂埋2個鐘頭得唔得？老友鬼鬼冇問題嘅。真係唔該夾，多謝啦。我未來個仔啊，個奶粉有着落，佢啊應該要多謝你先至啱嘅。唔該晒啊！為人為到底，等我同你埋數啦，唔使你又佳人失約啊！唔該唔該。阿叔，唔該開閘啦。係咪趕住去學車啊？水品啊！使唔使等你翻嚟？唔使啦。喂，二哥，有冇去曬月光啊？睇開啲啦，死黨！阿珍。
遲咗10分05秒咋？10零分鐘，例牌嘅啦。得，麻麻地啦，唔好嬲啦嚇。你喺巴士企咗成日，坐下先啦。哦，唔好，你車3個坐咗成日咯。我同你鬆下腳骨啊嗱。渣渣地地，坐低啦。好，聽晒你話嚇。舒服晒。3年如1日，又係例牌迷你西餐啊！唔好咩？好。人哋有情飲水飽，我哋愛情加麵包，仲有鮮奶潤喉添。唔知醜，邊個同你愛情加麵包喎？珍珠嗰個珍咯。老婆，你真係好嘅啦。哎呀，哇！你想攞命咩？你頭先擘大個口吟沉沉做咩啊？哦，冇嘢，我想點啫？阿珍啊，我想搵個人煲啖湯，送餐飯我。想嘆？你唔會請翻個工人嘅咩？不過我朝頭早翻工，冇人叫我起身咯。咁我送個鬧鐘俾你啊！不過我我係講真噶，阿珍啊，將來我一定令你幸福快樂。我知，不過有情都唔能夠飲水飽噶嘛，我怕。哎呀，使乜怕？你睇下我咁大隻，捱得做得，幫我親你咩？我同你講啊，我間廠已經轉咗自動化，由聽日起我冇工返添。好啊！嗱，我哋即刻結婚去度蜜月，你又唔使請假，咪仲方便，係咪啊？阿珍啊，你嫁俾我啦！你真係肯啊？乜你咁長氣噶？多謝晒阿珍，阿老婆，我有老婆啦！你睇下，淋我呢度，淋我呢度。你幾時學得咁八卦噶？望早生貴子啊嘛。行啊！的士。哎呀，阿姨啊，慳啲都唔得，想搭巴士啦。老婆啊，喺香港都成日對住架巴士咯，唔通度蜜月都住？你話聽晒我話嘅，嚟上車啦。你睇，嗰邊就係氹仔啦。買飛啊，唔該。伙計。咩伙計啊？喂，呢度係澳門啊。哦，對唔住啊。
你睇下。洗唔齊衫阿珍啊，咪啦，成身濕濕立立咁啊！我中意啊。唔好啦，我哋買咗船飛噶，一陣過咗鐘點算呢？冇有怕，你咪送咗個鬧鐘俾我嘅，我帶咗嚟啊。喂，起身啦！喂，夠鐘返工啊！喂，喂，夠鐘返工啦！啊！弊！哎呀！人哋春宵苦短，我哋就短上加短啊！阿珍啊，你嫁俾巴士佬，即係得半世夫妻咋？哎呀，咪啦，等陣廁所排長龍，你就唔得掂啦！啊！哎呀，大吉利對唔住啊！嚇，係你啊？係啊，我叫阿義，義氣個義啊！叫我福嬸得啦。福嬸，早幾日聽包租婆講話有對新婚夫婦搬嚟住，原來係你哋喎。好啊！福嬸啊，試下啲澳門特產啦。哎呀，乜咁客氣啊？去澳門度蜜月嚟啊？係啊，開心啦！邊度係度蜜月啊？密州啊真，得7日假，尋日搭夜船翻嚟，咁一早就翻工啦。阿嫂叫咩名啊？佢叫阿珍啊！吓？阿珍啊，珍珠嗰個珍啊！個名又好，人又靚，阿二哥啊，你好有福氣喎！好啦，我唔阻你啦，我去街市啦吓。喂，食早餐啊？乜咁魔㗎？好香啊，老婆！你煎啲蛋啊！哈！你幾時學埋晒口花花㗎？嗱，阿珍啊，你真係好啊！快啲飲啦，唔係就凍㗎啦。阿珍啊，頭先福嬸都話我好福氣啫。係啦係啦，一陣過鐘返工啊，唔幫唔福啊！哎呀，乜咁肉酸㗎？行啦，仲食？拜拜。拜拜。嗱，你要記住啊，今日晏晝送飯嚟啊！得啦。嗱，我知晒你噶啦。啊，補下腳骨力，記住仲有雞腳湯啊！得啦，咁長氣，老人院都唔收你啊！拜拜。嚟啊嚟啊！嚟買飛，買飛買飛。尋日我見到你衫都唔見啦，好想買小姐啊，有位坐啊！大嬸，有啲坐。小姐，唔該買飛。等我嚟啊！等我啊！等我得啦！你使啦！買個蛋糕。哦，得。唔該大家，喂，哇，上啦，上咩買飛啦？買飛，買飛啊！買飛啊！
搞住晒啊！稽查，新郎哥點啊？到完蜜月翻嚟捱唔慣啊？嚇？唔係，金睛火眼捱咗成朝，而家趁啲客疏啲，坐低唞下啫。對唔住啊，稽查，你唔使咁好禮啦，想坐啫嘛。就嚟坐到生痔瘡都有得你坐啊！啊？喂，大佬，唔係氹我開心啊嘛？風水佬呃你10年8年，唔信啊？一陣間埋站就有嘢俾你睇啦！真係嘅？覺得舒唔舒服啊？緊要嘅。喂，肥仔佬，舒唔舒服啊？哇，你嚟試下啊！試下。哎呀！啊！二哥啊，乜突出半邊明月咁鬼肉酸噶？咁到過成日罰企啊！你以為啦？成架車都係得呢個位咋？你坐咗上去，我同孟炳咪要坐車頂。嘿，你休啦！嗱，尋日波士喺午餐例會度講，將來實行一人售票呢種先進嘅科學管理，公司嘅業務就有更大嘅發展啦。你啊發得過啦，咁我哋點啊？唉，水漲船高啊嘛，大家嘅前途就會更加美好啊！你哋大把機會揸噶啊！唉，裝自動閘嗰陣啊，夠係咁講啦。到頭嚟啊，搞到幾多人要自動離職啊？切，佢哋嘅八字唔好嘅啫。嗱，好似我哋阿二哥咁，條命生得正，拉佢升埋飛，扎職又加薪啦。你話幾妥當咧？喂，孟炳，你咁好唱口啊，唔好去大笪地賣唱。我見大家苦口苦面，老友鬼鬼啦。人哋想你開心下啫嘛，你亂噏。唉，好啦，無謂車埋晒啲飛機大炮啦，快啲搞掂呢餐先啦，就夠鐘開車啦。喂，計我買一碗肥叉碗。二哥啊，使唔使同你整埋碗我飯加底？哦，唔使，我有人送飯嚟啊。啊，有老婆啲人係醒啲嘅。喂，我飯加底。我飯加底啊！妹仔啊，你啊，加先啦。哦，阿姨啊，嚇，我咩啊？哦，等阿珍送飯嚟啊！啊，點解唔見阿嫂送飯嚟嘅？佢就嚟蘇，今朝入咗醫院。喂，就夠鐘噶啦，執生啊！喂，啊，你又話有人送飯嚟嘅？唉，第一餐啊食炸糊啊，唔係幾讚喎。喂，今晚翻去俾啲你好佢睇下啦嘛。喂，講完未啊？有嘢留翻拜山講，冇人話你啞嘅。喂，開車啦！喂，喂，阿姨啊，換下口味，試下我啲西餐啦，都唔錯噶。嗯，試下。嗯。阿二哥，乜食西餐啊？真啊！包租婆啊！啊，做乜嘢啊？嬲爆爆，成隻唔同咁嘅面口。我老婆咧？嚇！我包租啫喎，唔係包埋同你睇老婆噶喎。包租婆啊，對唔住啊，包租婆啊，唔該你話俾我聽，我老婆去咗邊處啊？佢咁大個人啊，你方佢會俾人拐咗咩？佢翻咗工啊！啊？翻工？中飯欠奉，今晚西餐加電影陪聚，7點鐘老地方見，你的真咁又唔同。
啦。對唔住啊，包租婆。撞鬼嚟！阿珍佢，你兩公婆耍花槍啊，累到我。阿珍啊！點啊？冇事，啱啱7點。晏晝冇送飯去，你嬲唔嬲啫？唔嬲，唔嬲啊假啦。咁你晏晝食乜嘢啊？食西餐咯。好啊，一餐半餐服侍唔到就黑起塊面，幾時過得埋呢世啊？誒，阿珍啊，同你講下笑啫嘛。我夠係咯。咁快去返工啦？係啊，今朝有個姊妹嚟探我，介紹份工，要我即刻上班。你對住架衣車坐咗成日，不如我陪你行下咯。你夠喺巴士企咗成日咯，不如坐下先啦。好啊，聽晒你話。渣渣地地坐啦。阿珍啊，我講個好消息你聽啊。升咗職啊？唔算升職，不過以後唔使日棟篤企，可以坐喺度賣飛啦。搞錢打鐘拉閘一腳踢啊！你點知㗎？報紙都有賣啦。一個人做3份嘢，到時又要捱到成個人攤喺度啦。你睇我咁大隻，冇有怕。而家我一個人做3份工，我諗呢次加薪啊，一定好和味啫。阿珍啊，嗰陣我哋可以生翻2個 BB， 大仔叫阿安，細仔叫阿樂，安樂晒。我同你講啊，我真係乜嘢啊？啊？真嘅？邊個得閒呃你喎？咪啦！我就嚟做老豆啦！我就嚟做老豆啦！我就嚟做老豆啦！啊！打媽嚟至得。哇！哎呀！對唔住啊，福嬸，對唔住啊。阿二哥啊，乜今朝要自己嚟啊？嫌阿嫂啲手勢唔好啊？阿珍有咗啊！有咗咩啊？哎呀，恭喜你啦！今次真係好啦！哎呀！等我同你煎2隻靚啲嘅孝敬嘅老婆啦！唔該晒，福嬸。起身啦，媽咪。哎呀，唔知想整早餐你食？誒，你唔好喐啊，唔使心急，我翻晏晝。嚟食早餐。福嬸話咁先至有益㗎，仲叫你食多啲花生啊。點解啊？佢話食多啲花生啊，會打媽嚟嘅。正一8卦糕。嚟，快啲食啊！為咗安仔食飽啲嚇。咁你咧？我中意食燶嘅，夠鑊氣啊！阿珍啊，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啦。如果做得攰咧，就翻嚟休息下啦。包租婆小心啲啊！我老婆有咗啊！哎呀，發達咧，我話未試過，生仔啫嘛，鵝蛋都冇咁易啦。唉，緊張得佢啊！唉。
對唔住啊。講啲手啦！及住同埋飛路啊，定啲嚟啊！佢而家屙屎都唔得閒。咪喐，舉高手，我哋老環境唔係幾好，好揾啲使用。你唔想個白佬出世住㗎？快啲，快啲啊！快啲，爽啲手喎，出事啊！嚟，喂，有來，有來，我嚟，快啲開走啊！打劫啊！打劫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死㗎！你打劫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打錯你啊！二哥啊，嫂夫人送飯嚟啦。醫生叫你多啲休息，點解你又？我知你上咗成年啦，趁今日唔使翻。哎呀，嫂，我哋二哥啊，日日忙到頸都長咗幾寸啦。喂，哇！呢次皇天不負苦心人，呢餐飯啊，食到心都甜埋。你班友喺度長生晒唔抵得，快啲去揾翻個啊！德叔，點係啊？你自己都未飲，你同我使咩客氣啊？我仲有啊，嚟。咁我唔係咯。成日話要我送飯，而家拎咗嚟啦，你又苦埋塊面，做咩啫？冇嘢啊。好開胃啊！老婆煮嘅唔開胃就假啦。阿嫂嫂個細路咁快翻工啊？係咧，加咗雞碎咁多人工，正所謂買油啊唔肥，買糖就唔甜，屋企成竇化骨龍，我一個人點頂得噶？啊？咦？阿嫂你就快噶啦！醫生話就係呢幾日啦，佢唔翻得工，所以今日。啊，老周啊，有冇羹炒啊？你想炒羹啊？咧結婚嗰陣炸到乾晒啦，仲欠落一筆。阿珍而家唔做得嘢煮，安姐就嚟出世啦，成個家指晒我噶啦。唉，而家轉晒一個人賣飛，仲邊有咁容易揾羹炒啊？咦，你呢個冇有怕？而家知道仇字點寫啦？我硬唔信有氣有力冇掟埋。上鬼叫你窮！嚟，老闆嚟。喂，二哥，你一世人打兩世工，苦唔苦啲啊？只要安仔奶粉有着落，冇有怕。你係得嘅。生咗未啊？邊個生咗未啊？我老婆啦，咧大肚嗰個啊。入嚟呢度個個都係大肚噶啦。先生，係咪珍珠都冇咁真嗰個係真啊？係啊係啊，生個仔定女啊？啊，恭喜你啦，生個呆啊！啊，呆啊！多謝晒姑娘。嚟。哎呀，先生，你想我食皇家飯啊？冇有怕，利利是是，裏面得個吉咋。阿珍，
珍，阿珍啊，你係得嘅。誒，安仔咧？安仔，點解唔見個仔㗎？緊張得你啊！咧，你個仔嚟啦！好重啊！重咩喎？醫生話佢唔足月，得5磅半咋。哦，唔重，下次生個肥啲嘅。恩姑姑，安仔乖啊，叫爸爸啦。愛姑乖，嫁後街，後街有鮮魚鮮肉賣，又有鮮花帶，帶唔晒，擺喺床頭俾老鼠拉。你癲咗咩？個仔嚟㗎，點嫁喎？你先生都幾得意啊！姑娘啊，如果你呢度選模範老豆、模範老公啊，冠軍我唔敢包，入圍我阿姨實有份。各位嘉賓、各位工友，本公司所發起嘅微笑運動，請蒙各界人士熱心支持，圓滿結束。小弟謹在此表示12分謝意。微笑係表示快樂，係表示見到你上巴士，我好高興。好似本公司嘅陳工友，就係呢次微笑運動嘅模範。哇！二嫂上電視，二嫂上係電視，係啊！二嫂電視啊！快啲嚟睇啦！哎呀，福嬸啊，快啲嚟睇啦！二嫂電視啊！嚇，係而家文都算光宗耀祖啦！唔該，影相啊！唔該，咁多隻手影張相啊！你哋睇下，佢笑口常開，令到乘客有賓至如歸嘅感覺，事事滿座。所以微笑仲可以增加財富。俗語話和氣生財，小弟認為係至理名言。總言之，一句說話，只要大家保持不斷太太，嘅請問幾點啊？咁呢個世界幾錢啊？就充滿和平。好平啫，呢個社會5萬蚊啫嘛。就唔會再有6國大封相嘅悲劇發生，我哋嘅生活就更加幸福。各位，請大家同我一齊笑下。而家請董事長夫人頒獎，請陳義工友領獎。唔該啊！唔該，謝謝。恭喜陳生！請你講下微笑運動嘅意義好嘛？大佬啊，我而家笑唔出啦！陳生，睇你個樣，我諗你而家一定覺得好興奮同埋好光榮啦，係咪啊？請問你係咪好激動咧嚇？係咯。我好激氣啊！我老婆同個仔喺醫院等緊我埋單出院，唔該你咧同我講埋佢啦啊！嚇！想唔到陳義工友唔單止係一位模範工友，佢仲係一位模範老公、模範老豆。係頭先係天堂電視台記者包天曉嘅現場報導。真係現場一樣啊！影得真係好啊！係啊，模範老豆翻嚟啦！哎呀，好識啊，個樣都幾醒目啊，似老豆多啲喎。係啊，似老豆多啲啊！叫咩名啊？哦，叫阿安啊，安樂晒個安咧。你以為啦？阿姨啊，嚟，我有嘢同你講。唔該，福嬸。唔使，阿珍啊，我同你入房先啦。包租婆啊，你咪要加租啊嘛？係啊，唔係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阿珍啱啱生完，你唔好亂嚟啊！
搞壞咗我身子咧，手尾好長㗎。咁我應該點做至啱啊？唔該你話我知啊。嗱，有錢咧就餐餐人參燉雞，冇錢咧就淮山杞子都得㗎啦。總之咧就要食嗰啲豬潤啊、牛展啊嗰類有營養嘅嘢。我知。你知，男人老狗你知得幾多啊？仲有啊，阿珍而家坐月，唔好俾佢落地，唔好俾佢做粗重嘢，唔浸得冷水啊，唔可以擒高，唔可以踎低，唔洗得頭啊，唔出得街，唔食得生冷嘢，仲有啊，冷親啊，唔得添啊！爸爸同安仔洗白白啊！地堂連沙晚摘檳羅檳榔香摘子薑快啲瞓覺啦！咪喐啦！快啲瞓啦！安仔佢咪喐，輪到我啦！哎呀，媽咪啊，佢唔係捅我，佢揾老豆啊！嚟，快啲俾我啦！哦，安仔乖，唔好喊，爸爸錫晒。哦，安姑姑，姑姑。安仔乖啊，快啲瞓啦，乖乖地。爸爸聽日仲要返工㗎，快啲瞓啦！快啲瞓啦！你好乖㗎，爸爸聽日仲要返工。成隻老虎擋住條路。
找翻7毫紙嚟啊！對唔住，公司規定冇錢找。斷腸咩老嘢？老友，上次記得揸住晒啊！喂，老虎。早晨啊，德叔。早晨啊，阿爺。行啦。想唔到揸咗幾10年巴士，仲慘過打全家工，仲要一腳踢。喂，快啲上車啦！阿爺，做乜嬲爆爆唔出聲啊？唔係怪我撈過界啊嘛？唔係。機器代替人力，係表示呢個社會嘅文明進步，係表示佢叻過你。公司為咗減輕成本、改善服務態度，將會用佢代替你。咁我哋點啊？你唔使急，我唔興打爛人哋飯碗嘅。由下月起，你每日照常返工，不過係改為士啤。士啤？咩叫士啤啊？士啤即係後備，好似踢波咁做大冧有人受咗傷唔出得場咯，然之後先至輪到你。如果冇咁缺咧，當然唔使做啦，坐響度就可以乾鬥。孟炳，你有冇聽錯啊？唔使做有人工攞？係，不過係知半身咋，唔使做就可以乾鬥。相信你哋都冇意見啦啩？喂，大佬啊，我做咗咁多年啊，從來都係你啱，你哋個個都冇錯喎。呢啲係社會嘅錯。阿二哥，你係模範工友啊！模範工友對公司嘅新措施就更要起模範作用啦，係唔係啊？對我發咁大脾氣有乜鬼用啊？我唔係同你一樣咁蝦。二哥啊，講下笑都好過成日翳住啊嘛。對唔住啊！喂，阿基，乜咁他條啊？喂，咩你啊？接近好世界啦！如果好世界就唔使揾你老哥關照啦。喂，有咩介紹份撈啊？長散冇計嘅。咁你真問和尚借梳嘅啫。你睇下，琴日啦，我有幾百個手足嘅飯碗俾佢打爛咗啦。家陣有佢冇我，日日踎喺度，正想話揾下你睇下咩窿路嘅。揾我？係啊，有咩窿路啊？嗰啲兒童咁生，你都打得出㗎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個人輸錢啊嘛。我有我經理啊，一啲好料我都冇得食喎。喂，點啊？4萬啊！睇車啊！好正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同。喂，哎呀，唔好喐啊，安仔！又嬲人包我打啦！真係多餘嘅。係啊，哎呀，安仔，行開！嚟啦，安仔。哎呀！咩？做咩事啊你？對唔住啊，三姑六婆。婆婆聲㗎，叫老晒我。唔好喊啊！你知我叫六嬸咪打啦。係六嬸。喂，到你啦，快啲啦！真係唔好喊啊！包租婆啊，我老婆咧去咗翻工啊！佢哋3缺1，我唔得閒同你湊仔啦。唔同啊！痛！哎呀，幾乎走雞啊！睇住啊！陰公咯，喊得咁凄涼。嚟啦！嗱，安仔乖下。嗱，洗白白啊！白白同你洗白白，拍下手啦，拍手啦。係啦。有冇搞錯啊？肥屍大隻，靠老婆出嚟揾食，係呀，冇本事就拖人娶老婆咧。係呀，嫁咗啲咁嘅老公啊，真係前世唔收佢。你睇下，成個自家男人咁嘅樣啊！辛苦。喂，佢淨係識得湊仔嘅啫咩嚇？有冇嘢做㗎？有，佢喺巴士度賣飛㗎嘛。哦，賣飛佬啊！哼，
正一屎坑關道，文唔得武唔得，有鬼用咩？安仔乖下，安仔，一日都係你老豆冇本事，累你做貓做狗咁凄涼。阿姨啊！阿姨啊！咩事啊？哎呀，你老婆今晚加班，要好晏先至放工，你仲唔去買餸？知道啦，唔該啊。嚟，我想計啫嘛，計咋，我而家死啦！紅中開幕，咪紅中都打得呢個時候嘅，仲打紅中，睇下紅中唔打嚟翻嚟做咩？黐線！哦，鳳啊，有錢難買上加鳳啊！比如話六叔啊，人哋碰牌嘛，快啲等翻低啦！落去啦，電視仲擺唔放，搞錯啊！喂，點啊？你又唔打，快手啲啦！究竟打唔打嘅啫？你唔知開出啊？鬼喎！究竟打唔打喎？包租婆啊，唔該你幫我手啊！真係多事啊，麻煩。唔該啊！嘿，快啲啦！左頭左勢，蒸一掃把蒸嚟。好啦，得啦。唔該晒啊，包租婆。哎呀，快啲啦！快手啲啊，就嚟天黑噶啦！財，嘿，點嘅啫？快啲啊！1萬，哼，衰得你啊！七筒，爸爸，你一嚟啫！我師傅啊，147萬都唔叫，單叫7筒。今次夠咗你就掛，好彩你食咋，如果唔係我出葱爆棚噶啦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聽一息都唔做，單吊7筒，咁邪嘅？哦，我知咗充嘅，俾錢先啊喂！我睇住做啊！二哥，喂，福嬸，今日咩抵食介紹下？似模似樣喎。人哋笑就話啫，你都笑埋份啊！我唔係笑你，係讚你香港地，咁先係模範老公啊嘛！福嬸，你真係識氹人嘅。啊，真好福氣就真。嚟，福嬸啊，做你哋呢行都揾到餐食喎。唔打風落雨唔俾人拉，唔使派都揾到2餐食嘅。嚟，班衰人又喺度講耶穌啦！昌嫂，呢排冇人吉你啊嘛？冇，有你哋照住啊嘛！而家樣樣都起價，呢個月起保護費收箱。咩話？又是收箱啊？大佬吩咐落㗎，你都唔想話難做㗎，係咪？哇！我去燒啲溪錢先，你同我頂住檔，好快翻嚟嚇。哦，好啊，啲菜心等我客串下，第時冇得撈都冇有怕。買菜心啊，阿婆，買菜心啊！靚嘅我啊嚇。哦，好啊，走鬼啊！你唔好搞錯啊！我係替，我知，你係替死鬼啊嘛，大隻累累，撈到做替身，你都算當衰啦，行啦！阿 Sir， 我冇犯罪喎，我告你阻街，你阻住我真啦，我冇阻你啊！冇幾日㗎啦，再告多你一條阻差辦公罪㗎嚇！我差我有份交，但係唔係叫你嚟拉我喎。安仔乖，唔好喊，你老豆我夠肚餓咯，我都唔喊。你要學下老豆，肚餓咧就慳翻啖氣，暖下肚。安仔乖嚇，陳志，唔好喊。邊個係做替死鬼嘅陳義？我係，我都話你係拉錯人㗎啦，我去到邊度我都唔認罪㗎。細佬唔好咁蠢，冇人同你認罪啊，你唔出得去嘅，出嚟啦！督察又唔見咁落力，又拉又排，捱生捱死都唔夠俾你哋啦！
使乜咁勞氣啊，嬸？早就叫咗你去工廠揾食，你又唔聽。講得都幾好聽啊！你介紹我去啊，家下間工廠都搞自動化，咪話我幾十歲嫌我手腳慢啊！學你哋拉人咁快嘅手腳都做唔掂啊，阿 Sir！好啦，阿嬸，呢啲嘢同我講都冇用㗎。拍硬檔攞300蚊出嚟，即刻搞掂佢。300？斷腸啊！早2日都仲係30條啫嘛，點解起到300啊？冇得解啊！未過3張學人做小販，300蚊好俾面㗎啦。嗱，下次咪再俾我撞到你啊！見過鬼仲唔怕黑咩？下次識走噶啦，阿 Sir。咩話？你又唔見咗300蚊啊？係咧，仲無端端累佢兩仔爺坐花廳啊！總之而家乜都話加噶啦。以前嗰班嘢咧抵用麻雀仔嘅啫，而家打5一咧都話嫌細啊！12蚊牌啊，累我輸咗2張紅底添啊！我話過以後斬手指唔到啊！阿媽。係真噶，你啲手指一早就冇晒啦！咩話？你個衰仔啊，連你都窒我！你成日打麻雀唔俾飯我哋，仲打我！老豆聽日仲要搏殺噶，快啲瞓啦！你唔瞓，連老豆冇得瞓，你就滾水都冇得飲噶啦！乖，安仔乖，瞓得食得，老豆安樂晒啦，乖乖地快啲瞓啦！哈，湊仔公果然有翻2度喎。男人大丈夫要喺屋企度湊仔煮飯，有乜用啊？點啊？係咪嬲我去咗翻工，唔同你湊仔呢？唔係嬲你啊，係嬲我自己冇本事啊！真要你捱得咁辛苦，真係難為咗你咯。咪咁傻啦！我又唔係金枝玉葉。出去做嘢有乜所謂喎？不過咁樣抌低安仔冇人理，我就唔捨得啦。我咁唔捨得你收咗工，仲去托米托豬，你估我唔知啊？邊個話俾你知㗎？你咯。我？你晚晚翻嚟個身一浸除，唔信你自己問下啊！冇啊！呢次不打自招啦啩！啊！你咁抵死係咪？哎呦！跟住嘈醒安仔啊！記唔記得今日係咩日子啊？今日啊！係我哋奇遇5周年喎。算你啦。咁聽日呢？聽日？哦，安仔生日。我哋點樣慶祝啊？嗱，講明先啊，高興還高興，唔准你做大花灑噶。個仔生日喎，我做老豆嘅應該表示一下噶。錢係搵嚟使嘅，最多聽日去捱過。今朝踎到依家，又係望天打卦，都係冇機會㗎啦。踢波咪又係咁，做後備想出場啊？哼，唯有望正選俾人踢跛隻腳啦。唔該你咪咁黑心啦，盲炳。二哥啊，睇你一世夠運，條命生得幾正啊！乜呢輪搞到同我哋一齊踎冷板凳呢？喂，喂，你係咪悶得滯，想搵人開心下？講到明啊，侵啦！唉，坐低等下啦。啊，係叔，得叔，坐啦。阿叔，日日睇見你哋坐冷板，無形中好似我搶咗班老友嘅飯碗，我個心好唔安樂。阿姨，你唔會怪我嘛？呢啲又點怪得你啊？德叔，你而家啲功夫多咗，要顧住身子至好啊！你有心，唉，舊時
淨係揸架車都頂唔順。而家睇嚟我副老骨頭都要提早收工。好啦，又要去嗌，同我問候阿珍啊，我去簽到。孟炳，到你啦！孟炳，今次輪到你一世夠運啦啩？阿二哥搏翻嚟㗎咋，倒塌咁早已經喺門口踎㗎啦。羅 Sir，今日我有冇車去㗎？想去車啊？聽日早啲翻嚟簽頭命啦。日日咁坐啊，老婆仔你食西北風啦。不如出去揾啲散工撈下啦。係喎，今日安仔生日，我都要揾翻啲至得。呢份嘢有人做緊㗎喎，一碗飯點可以2個人食啊？二哥，乜你哋識㗎？咁自己搞掂佢啦。我唔知啲樹係你做開嘅，俾翻你捱啦。你屋企有老有嫩，成紮化骨龍，我揾個第二份。頂硬上啊！鬼叫你窮啊！哎喲哎呀哎喲哎呀！我個乖仔唔使閉翳，安仔，你嘅生日禮物有着落啦！唉，上個禮拜嗰單政府工程，我哋投標又執輸咗啦。人哋而家全部機械化，效率高，成本又低。嗱，我哋仲係好似佢咁用膊頭嚟擔咧，聽乞食都有份啦。你知唔知呢架車啊？爸爸買俾你做生日禮物啊！快啲食啖爹哋啦！乖啦，乖，生日快樂！而家同你有買啊！捱咗成日，買個車轆都買唔到。老友，你想買車啊？想下啫。嗱，我有一架平平地賣俾你啊！嗱，大佬啊，你呢架嘢仲行唔行得㗎？乜唔行得啊？你都冇佢行得咁快啊！整下佢，閒閒地仲玩得3、5、7年㗎。成架新嘅一樣，你個仔睇到實中意嘅。哎呦！壽星仔，冇心急啊嚇，等埋你老豆先食。安仔，我嚟啦！你壽星老豆嚟啦，你睇下。壽星仔。睇下你老豆買架車俾你啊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哎呀，拍手掌啊，咁叻啊！叻！哎呀，叻仔啊！踩啦，踩！好快就會踩到噶啦，窮人窮打算，咁樣可以踩多幾年啊嘛？你話係咪啊？你都幾知慳識儉噶喎！同你做咗夫妻咁耐。多少學到啲嘅，哦，嚟，我哋玩車。安仔，你老豆有錢就買架車俾你，
二手車咋，小意思啫。我咧就冇你咁到啦，係咁意送個蛋糕俾你啦。哇，咁的色，攝牙罅都唔夠啦。而家銀紙縮水，屋企又有個大花灑，安仔啊，你有怪莫怪啊！嚟啊，吹蠟燭先啦！媽咪，安仔唔中意你蛋糕仔啊，中意老豆架車仔啊！我哋玩車車，玩車車，啊！你做咩啊？冇嘢啊。安仔，安仔點啊？你點啊？冇事。哎呦！日又話搏，夜又話搏，你梗係瞞住我，又去托豬啦。想托都冇啦。點解會搞成咁嘅？哎呦！你冇事啊嘛？冇，我都唔知點解依家托兩包水泥都會整親條腰。阿珍啊，我係咪老咗好多啊？成日認大隻，而家咁快就認老啦，有排你捱啊！有得捱就好啦，最怕日日坐冷板啫。老實同你講啊，我已經好幾日冇輪過更啦。咁聽日你喺屋企唞下，等我去返工。趁而家做假髮旺季，我仲可以開埋夜班添。阿珍，你嫁咗俾我之後，日捱夜捱，有冇覺得後悔啊？後悔都冇用噶，我嫁你嗰陣就諗住捱世界噶啦，鬼叫我心甘情願咩？但係我話過要令你幸福快樂，為咗安仔同你，就算搏咗條命，我都去搏噶啦。哈！唔怕我搏穿你個頭，你就去搏啦。邊個？唔使驚，阿 Sir 係我啊！又係你個替死鬼！伙計，拉佢！阿 Sir，我冇阻街喎。點知阻街咁簡單啊？三更半夜鬼鬼祟祟咁仆喺度，係咪想搶我支嘢去搵食？喂，嘢可以亂食，生豬肉唔好亂砌啊！我嚟呢度翻工啫嘛。翻工咁早，老屎塔啊！阿姨，喂，唔該你唔好阻住我。喂，有啊！阿姨，咩事啊？阿姨，咩事啊？我只不過話想早啲翻嚟搏簽翻個頭名啫，點知佢早啲講啊！幾乎一槍就糟瓜你啊！喂，阿姨啊，唔使擒擒青搏簽頭名啦，搞掂咗啦。搞掂？哦，你即係話以後唔使做大冧把坐冷板啊？係啊，呢次啊，全靠老周同我哋爭翻嚟嘅啫。誒，唔好咁講，全靠大家齊心就真啦。阿二哥啊，你真係一世夠運，聽講你呢一運仲扎職做站長添喎。站長？唔該，大家守秩序啊，排隊上車，係多多合作，排隊上車。
站長啊，落咁大雨，你仲企喺度角聲啊？為兩餐啦。係嘅。啊，整把鋼骨遮頂住檔先。唔該。站長啊，呢啲長命魚有排落㗎，不如過嗰邊避下先啦。整好咧，小事。站長啊，你呢份工都幾他條㗎喎，如果唔使俾風吹雨淋、日頭曬嘅話，好在你又講埋收尾嗰兩句，我做呢行由拉閘賣飛坐冷板到而家俾人罰企，你話他唔他條啊？我以為淨係我掃街佬歷盡滄桑，原來你老哥都係一樣咁命苦嘅。大家手下秩序。喂，你把遮啊！阿 Sir， 大佬啊，你蛇王都要顧住下我至得㗎，你事頭知道啊，連我都唔得掂㗎。對唔住啊，阿 Sir， 下次唔好揾啲咁嘅嘢搞啦。對唔住阿 Sir。阿姨，德叔，接住啊！着住佢，因住冷親啊！你都唔讓開，皮包骨唔知醜，夠膽做過嚟啊！你同我話俾爸爸知，抄你牌，你估你老豆係白站咩？我老豆係站長，切咩站長啊？你老豆日日俾人罰企就真啦！安仔，爸爸唔信問下你老豆啊！爸爸，佢話你俾人罰企話係咪啊？入去啦！醜死鬼啦！老豆俾人罰企啊！爸爸俾人罰企，你仲笑咩喎？爸爸隻拖鞋啊！安仔乖。阿珍，你做咩啊？啊？點解咁論盡啊？嚟，坐低先啦。點啊？邊度唔舒服啊？有冇發燒啊？兩個已經頂唔順啦。兩個？係真㗎？兩個都好啊。嗱，阿安加阿樂，安樂晒。有咗幾耐啊？2個月啦。2個月？哎呀，啱晒啊，雙喜臨門啊！你發神經咩？嗱，你聽住啊，你有咗2個月啫，係咪仲有8個月啊？係又點喎？8個月之後咧，就係出年嘅5月。5月啦，我都考到車牌啦，你話係咪啱晒啊？聽講考車牌唔係咁容易喎，到時你實唔會肥佬噶啦。你咪咁睇小你個老公我至得噶，學車嗰陣德叔成日都讚我醒目啊，佢仲話考狀元啊都包我中啊。擦，就算真係俾你考到啊，又點喎？嗰陣就唔同世界啦，一技傍身，月入千幾，又唔使日日驚住俾人打爛飯碗啊！仲有啊，到時唔講話阿安阿樂，就算阿嬌阿妙打孖嚟都冇有怕。亂噏，冇嚟正經。嗱，同你講明先啦，呢幾個月咧，你跌埋心水去學車，屋企嘅嘢唔使理你，等我嚟。好，
聽晒你話，你而家有咗阿樂，都唔好成日開夜工咁操勞喎。我有分數啦，最多捱埋呢幾個月啫。冇錯，捱埋呢幾個月，等我攞到個車牌，嗰陣阿安、阿樂陪住你，你就可以韌韌腳嘆翻下啦喂。各位早晨，呢期嘅室外駕駛課程就嚟結束㗎啦，好快你哋就要接受考試嘅挑戰，祝大家好運，連過3關，成為有牌之人。而家開始今日嘅課程，上車之前off波，開車打手勢，開車用一波，行車轉2波，2波轉3波，3波轉4波。開車用1波，2波轉3波，埋站打燈，停車 off 波拉手掣。聽到鐘聲，撳掣開門。錯啦！我呢架唔係巴士，邊有撳掣開門㗎？哦，係。從頭噏過。好。上車蹬鏡波，上車 off 波，開車用1波，2波轉3波，轉彎打燈號，轉右打右燈，睇左鏡。打右燈睇右鏡啊，老豆。啊，係啊，睇右鏡啊。上車蹬鏡波，着車 off 波，開車用1波，2波轉3波，轉彎打燈號，轉右打右燈，睇右鏡。off 波，蹬鏡波，前波，後波，梁醒波。啊，師傅用咩波啊？車啊！哎呀，點啊？有冇跌親阿樂啊？好彩你腳下留情，冇踢埋嚟咋。如果踢親阿樂啊，你呢世都唔安樂啊！最衰今日我要考牌啦，搞到我鬼咁緊張啊！你唔係話考狀元都包中嘅，緊張咩？誒，你唔好喐，等我整翻張床俾你再瞓下。仲瞓咩？就嚟天光翻工啦！你操身大細，日頭車衫，放咗工又嚟呢度搏乜嘢？你老公知唔知道啊？阿姨為咗張車牌，已經搏到盡，我都好應該幫下佢嘅。冇事噶啦，你哋去開工啦，都唔好攞2條人命教飛啊！翻去唞下啦。係咯，翻去唞下啦。想唞得安安樂樂，都要等阿姨攞到個車牌至得嘅。呢雲真係花旦生仔，謝天謝地咯。二哥，仲要多謝埋你啊，德叔，飲杯。銀紙唔容易揾，大家老友記使乜破費啊？有幾好啊！阿珍話，如果考到個牌，全靠德叔啊！我哋一家人成世都會記得你。誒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其實係你自己搏翻嚟，呢個牌你唔攞，第二個都攞咗去。呢個世界係你哋呢班後生仔㗎啦，我哋呢班老柴，好似客家佬冇麒麟，都係遲釘早釘。德叔，幾噸重嘅巴士你都冇得掂，咁快認老咧？係老咯，捱到眼蒙腰攣、手慢腳慢、周身病痛，尋日又俾人稱去寫字樓省包麵。我諗佢哋炒我嘅魷魚啊，我都準備提早收工。坤仔啊，請多支。拖住。德叔，你個胃唔係幾好，就唔好飲咁多啦。
想唔到我攞咗呢個牌，無形中傻嘅，唔好講埋啲無謂嘢。你千辛萬苦攞到個牌，等德叔嚟賀下你。新紮師兄兼老友，勝嘅，勝嘅。為咗呢個牌，阿珍捱到金睛火眼，真係難為佢。大巴士嚟啦！我爸爸做緊司機啊！大巴士嚟啦！我睇到好清楚啊！喂，你粒聲唔出，喺度諗咩啫？我喺度諗呢個車牌嘅代價實在太大。係咪我戴咗副眼鏡好肉酸啊？你覺得我戴咗副眼鏡好唔好睇啊？點知好睇啊？直情好靚添，都唔知真定假嘅。珍珠都冇咁真噶。我向你求婚嗰陣，仲未諗到，原來呢個世界上冇一個女人能夠比得上你。你冇樣叻，就係識得氹人歡喜。你講得啱，當初我話令你幸福快樂，諗落真係氹你開心。阿珍啊，你嫁咗俾我，反而離咗你啦。咪亂噏啦！其實嫁咗俾你，有咗阿安，而家就嚟又有阿樂啦，安安樂樂有乜唔好喎？阿珍，你睇下我似唔似司機啊？都幾有型有款啦，不過仲差多少嘢啫。嗱，拎住佢啦。哦。嗱，咁先至到十足噶嘛。阿珍，你做咩啊？阿樂有時喺度踢我啊。係啊。佢而家想爭住出世，睇下佢老豆做司機嘅威水樣啊！爆死！影翻張沙龍，留翻俾你個仔睇下啊！行啦！大巴士嚟啦！大巴士嚟啦！我爸爸做緊司機，唔使俾人罰企啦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啊！我返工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真係開心啊！早晨啊，老友。入錯門口先。早晨，叔台。早晨。收工啦！阿德叔佢尋晚炒孖更，揸揸下車，忽然間胃痛起上嚟，就仆喺軚盤度嘔咗堆血，咁就去咗。香港地係文明世界，有人豬籠入水，銀紙裝唔晒，有人大隻累累，捱到變白話，
你話究竟係點解？你話究竟係點解？無謂嗌啦，嗌世界啦，德叔提早收工，講聲拜拜，阿姨我仲有排嗌，仲使問點解？嗌世界啦就嗌世界，嗌啦嗌世界。